嗱，呢幾個咧都係同一個底嚟嘅，呢三個呢三個同一個底嚟嘅，咁所以咧呢個 major swing low 係啱嘅。跟住咧你個松咧就唔係嗰度啦。你如果 major swing low 係呢一度嘅話咧，你個 value zone 應該喺邊度啊？咁咪再下一個咯，就係咩最後一個啊？咪就我而家畫嗰個咯。唔係啊，即係而家我話呢個位。而家你話 major swing 咯，我覺得係喺咁咪就係我畫到嗰個松咯，我覺得係個 definition 係咩嘢？個 definition 係有啲 reversal bar 咯，喺邊度揾？咁咪底咯。個底喺邊啊？咁咁咪就係咁2130嗰度嗰啲底唔算咩？咁你個 唔係你話俾 major 我聽，你話俾我聽，唔係算唔算？你咪二一話俾我三零咯，2130啊，附近嗰個 reversal bar 嗰度咯。嚇，你自己畫咗咩雙佬喺邊啊？我喺嗰度大學，你話齋係同一個底嚟啫嘛。攞最底嗰支 closing 啊嘛。攞最底嗰支 closing。如果你畫呢個咧，咁你就錯咗啦。你呢度得一個 high 兩支巴啫嘛，係咪啊？好清楚，你畫條線就清楚晒㗎啦，唔需要估啊。唔係我如果我用嗰個而家 major swing low，即係如果你畫呢一度，咁你就當呢一個位置係 major swing low 啊嘛。咁但係呢個位置係唔係 major swing low 先得㗎？咁我諗住係全部都係同一個底啊嘛。唔使啊，你畫出嚟得，你下次唔使，你下次你有估嘅咧就等於你話如果係唔係爭好遠嘅都可以咁當嘅。唔係爭，唔係嗱，唔係爭好遠係啊，唔係爭好遠，但係唔係爭好我而遠就當家就係問同一個你，你底啊嘛。唔係啊，你而家就係你個問題就係你話呢個係 major swing low 啊嘛。唔係我話我自己寫都係寫你而家個 major swing low。咁如果喺呢度嘅話，咁點解個 value zone 喺前邊咧？係咪啊？即係好清楚㗎，其實啲規矩你知嘅。係啊，但係你就係你話差唔多嘅底就當係一個底啊嘛。係啊，同一個底，你可以話係同一個底。呢度當然係同一個底啦。當然係同一個底啦。咁但係你而家係諗緊，你明唔明啊？你唔好淨係好似阿 Benny 咁攞咗啲規矩就唔記得咗你做緊啲乜嘢先得嘅。你而家係揾緊個 major swing low，跟住喺上嚟嗰刻中間揾個停頓位啊嘛。咁你話俾我聽邊個 major swing？你話係呢一個 major swing low 啊嘛。咁你如果假設你話呢個 major swing low 都得冇問題㗎，兩個同一個底你可以話係呢一個㗎。咁但係呢個係咪先得㗎？佢有冇三支巴上翻嚟先得嘅？冇啊冇啊。係咪啊？其實好清楚嘅，其實。OK。係咪啊？你明唔明啊？明。係嘛？即係你唔好夾硬去話我呢度係就啊，因為呢度有啲嘢我就夾硬話佢係唔係？你可以覺得係估佢係，但係你唔可以肯定佢係。係嘛？當時我都係會估佢，呢度會唔會有咧？但係佢畫出嚟冇啊嘛，冇咪冇咯。係嘛？咁如果係咁嘅話，咁你嗰個 value zone 應該喺邊度？你話而家呢一個啊？咁我覺得係個停頓嗰度咯，即係佢 major swing low 嗰支陽燭，跟住有個十字嘢嗰度咯。就係呢度咯，好明顯啦，係嘛？係啊。係嘛？即係喺呢度嘅話，嗱，一係咧就係呢度，係嘛？一係就可能高少少喺呢度，係嘛？兩個位都有十字，係嘛？啱唔啱啊？係嘛？甚至乎你包晒都仲得，係嘛？點解？因為中間你見到我有 retest 過噶嘛呢度。
嗯，係嘛？明唔明白啊？即明白。係你，因為幅圖永遠唔同嘅，你一定係要揾啲規矩去令到你幫你去畫翻幅圖出嚟，嗯令到自己去容易啲睇翻幅圖出嚟，就唔係你覺得佢點你就求其畫佢係點，你明唔明我意思啊？明白。係啊，咁畫完出嚟呢度其實好簡單啦，呢度 retest，跟住穿個底，再 retest 呢度就 short 佢落去啦，仲要有 reversal bar 喺度，係咪啊？呢度都有 明白。reversal bar 呢度。哇！真係個鬆唔同咗嗰個睇出嚟因為嘅。你成日都係喺度，即係我覺得啊，都係喺度揾緊機會。你唔係去真係 understand 緊個圖做緊啲乜嘢。嗯你隻眼你仲係想成日我要揾個機會係俾我入市，揾個機會俾我入市，揾個機會入市。唔係，你調翻轉頭係嗯究竟個圖做緊啲乜咧？個 price 又做緊啲乜咧？係咪喺呢一度？喂，係冇方向嘅表現啊嘛！呢啲嗯係嘛？咁你咪再去睇下畫清楚，畫兩條線喺度。你真係冇方向喎，真係全部 inside bar 嚟嘅喎呢度，係嘛？嗯直至呢度先至穿咗第一支啫，係嘛？嗯啊，咁呢度確實係三個同嗰個底啊，三個同嗰個底，咁啊最仲好添啦！呢個最底嗰支係咪？我哋個規矩係我哋係攞最底嗰支做一個嗯底啊嘛，即係最理想係咁樣樣啊嘛。咁而家嗯咪俾個最理想嘅機會你咯，係嘛？嗯啊，跟住仲要你中間你停頓位就正就係包翻晒你之前啲頂，一粒都冇穿到，係嘛？好 perfect 喎！呢個 trade 其實好似係啊，係嘛？跟住呢度就上邊啦，唉，企翻喺度啦，仲要嗯 confirm 翻一次添呢個 zone，係嘛？係咯，係嘛？嗯即係你即係我覺得就係你就係諗緊啊，諗啲好複雜嘅嘢嗯啊，但係其實有啲好比較清晰啲嘅嘢喺度，只要你利用翻個規矩去畫翻啲圖就清晰好多明白。啊！咁嚟到呢度咁，你先至再去睇下邊呢度啊，嗯下邊度究竟佢係咪啦？咁我哋都畫咗呢度先嘅，畫咗呢度先。TP 啱啱呢度啊，嗯咁呢一個咧都有機會係點解咧？因為佢呢一個咧，佢包翻前面呢度。嗯啱啱掂到少少，嗱理論上你可以咁樣樣都得嘅，但係我成日都話我方便自己睇，我畫細少少。咁但係呢個已經係叫做係第二個松嚟㗎，咁我就會多數都會多數咁樣畫出嚟。跟住我再睇咯嗯喎，你一路睇咯。咁下一個究竟呢度上去算唔算一個 final zone 咧？呢度上去係嘛？呢度穿咗前底啦嘛。嗯係嘛？咁你咪有咁啊？呢度一支、兩支、三支啦。咁呢度又一個 new low 嚟嘅咯喎，係嘛？又一個 new low 嚟嘅咯喎。咁 new low 嘅話，咁變咗你個 value zone 就係褪咗落去下邊嘅咯喎，即係喺呢一度嘅咯，係嘛？嗯啱唔啱啊？又係啦，嗱，你可以包晒成支巴啦，亦都可以攞最底啦。咁好多時候又係啦，你見到其實嗱一樣啦，又係包翻前面呢支前面呢個 low 即係如果你攞成個 reversal bar 嘅話，係嘛？嗯其實包埋呢個，其實佢嗰支係 reversal bar 係要收翻上嚟呢支，即係喺我眼中咧係去到呢一支咧，我攞成個呢個俾你睇。搞錯咗。即係我眼中咧，我嗰支嘅 reversal 喺呢一度，連埋支陽燭嘅，咁所以咧其實好靚仔噶。你見到呢度咧係包埋前面呢個 low 添，仲要一次過包晒佢。點解要攞到咁高啊，師傅？
成唔係3支嘅啫咩？要穿噶嘛，要穿埋上去先至 reverse 噶嘛。你記唔記得啊？你 reversal bar 3 bar reversal 係點啊？上跟住呢度係要落咁樣樣噶嘛，穿翻前面呢個 closing。如果咁樣呢度咪唔係 free bar 咯，已經呢度。誒 three bar 係講緊最少要3支啫。哦係咩？係哦啊，你有一個 pattern 嚟嗰啲，你中間學你哦，你見又唔記得晒啦啊！我哋係講緊呢一樣嘢，最終嘅目的就係想係一個咁樣加埋去咁樣樣啊嘛，調轉個拳頭啊嘛，係嘛？咁如果你喺呢一度嘅話，如果你調轉嘅話，你唔計支陽燭，咁咪變咗支陰燭嘅向下咯，係咪冇咁靚啊？你嗯包埋支陽燭先至變咗支陽燭嘅向上，咪靚咯，係嘛？你想 reverse 嘅陽燭先最好噶啦。嗱，好似呢堆咁，呢堆都係㗎，係嘛？即係冇咁停頓，呢度冇咁靚仔，即係但係佢都係咁樣包出嚟，都係咁樣支陽燭嘅向上，嗯係嘛？呢啲我阿叔你全部知㗎啦嚇，呢啲我唔詳細講嗯呢啲。呢啲係嗰啲即係理論上你要嗯即係好熟悉㗎啦呢啲。嗯咁所以你見到咧，其實嗰個 reversal zone 喺我心目中咧係咁大嘅個 value zone。咁變咗咧喺後邊呢度咧就未必會入啦。即係如果就嗱，可能呢度 retest 嘅，即係如果佢後邊呢度可能有未入咯。但係都未必啦，因為個 zone 係好大嘅下邊。你明唔明意思？嗯即喺我眼中嗰個 reversal 個 area 係就係下面呢一個啦。咁你見到佢好似又有喎。嗯呢度佢 retest confirm double retest 喺呢個位畫啦。嗯咁佢又真係有喎。嗯咁但係就唔係你講呢度入啦。嗯就唔係呢度入啦。即係如果係我去睇嘅話，就我係會喺後邊呢度先至會考慮入。嗯咁呢度亦都係啦，嗱佢 confirm 咗呢個 confirm 啦，係嘛？升穿咗 confirm，跟住再 double retest，呢度又係該有個 reversal bar 喺度嘅嘛。咁呢啲就係你知唔知我講咩呢度啊？嗯呢一類嘅唔係就我哋想要嘅 reversal bar。嗯咁如果我要入，我就係會係即係如果我而家去睇呢個 reversal trade 就係會咁樣去睇。明白。咁但係就係畫呢啲就係最緊要啦。嗯其實即係點講咧？即係可能我成日都話，我而家同你講嗰啲嘢咧，係 exactly 我而家睇緊啲嘢。即係我而家我 trade 緊呢個 market 嘅時候睇緊嘅嘢。咁所以咧，我覺得即係你覺得哇，好似好複雜啊，好似哇好難睇啊，係正常嘅，因為我都係可能近呢半年先至咁樣睇嘅，我成日都話，即係慢慢睇，只不過我睇完我即刻同你講，我而家咁樣睇，係啦，咁你就係需要勤力啲去 catch up 啦，因為不斷咁會有啲再新嘅嘢，我會睇得到，再仔細啲嘢會睇得到。因為以前你早譬如年頭，我哋都未睇啲 reversal 㗎，梗係未睇啦，就係睇幾條線啫嘛。係啦，年頭嗰陣我哋都未睇㗎，係嘛？我哋分分鐘中間嗰啲呢啲 value zone 我哋都未咁仔細去睇㗎，冇啊，係嘛？咁所以更加你唔好當係，即係你唔好覺得係好難咁係啦。我唔會覺得，我覺得好 challenging 添。日日都有新嘢，咁梗係難啦。係啊，好有動力去睇添，真係。咁但係我即係我攞翻呢個規矩去睇個市，咁佢又好似你見到好似真係揼揼冚喎，係嘛？係嘛？即係好似揼揼冚，即係係啊，揼揼冚喎，真係。呢度揾啲嘢出嚟又真係包得晒喎。係啊，好正真係。係咯。佢好似呢度咁樣樣，我自己做完呢個，我後面根本上我都冇睇啦。咁但係頭先
我哋一齊去睇呢度嘅時候，就發覺咦後邊又真係真係好正係嘛？真係好，下一個係邊個？ 19號。你睇邊度啊？其實我有睇到幾樣嘢，不過我都唔知又啱唔啱。等等，你 send 你我嗰 send 俾你。唉，你直接 send 去咩度？有冇話 send 去個 Discord？冇啊，呢個冇 send 啊。唉，費鬼事。你唔好費鬼事啊！全部都 send 啊！全部都 send。下次先啦，而家 send 俾你先啊。嗱，我一睇就知道應該有啲問題啦。肯定有問題啦。不過嗱，咁我首先講翻個圖先啊。嗯。嗱，咁你個 Major Swing Low 呢一度咧冇問題嘅呢個啊，呢個 Major Swing Low 冇問題嘅。嗯。咁上邊 Major Swing High 啦，好似嗱，跟住咧就係揾 value zone 嘅時候啦。嗯。係嘛？嗱，呢個真係難，你而家真係話俾你聽。下邊咧其實唔係好見到，有冇啲其實係啦。首先最底呢個肯定唔係先啦。係咪啊？最肯定唔係先啦，呢個係咪啊？咁我就開始諗，你究竟中間呢度有冇咧？呢個回調究竟會唔會係咧？唔知。唔知嘅時候咧，我多數咧，咁冇啊嘛，冇我咪求其畫定一個 box 俾佢先咯，係嘛？咪即係大概啲嘅位置應該有啲反應嘅，咁你見到後面都有㗎。咁上邊咯喎，上邊嗱呢一支針就好明顯啦。下支針就好明顯啦。好明顯係佢停咗喺度啊嘛。針抽咗停喺度嘛，跟住咧呢度穿咗之後咧 ，confirm 翻呢個鬆，即係 confirm 翻，呢個鬆係似乎有機會係個 failure 係嘛？跟住咧最緊要我成日都話咧，揾一啲睇有冇一啲嘅 reversal， 咁呢度亦都有。好咯。亦都有呢啲就係我哋想揾嘅嘢。係咯。即係其實你見嚟嚟去都係咁噶啦。跟住開始啦，我哋呢度上面 confirm 噶嘛，跟住 confirm 完就之後咩啊 ？double retest 咯。呢個第一個 retest 咯 ，retest 亦都有我哋嘅 reversal 咯，係咪啊？跟住之後呢個我諗到啊，我呢個同你升到啊，師傅。終於有個出嚟升到咯喎。係咯，跟住你咪再喺度畫呢個咯。係咯。嗱咁呢一度咧，咁你視乎自己你嗰個入市位啦，又係。咁你可以攞個，你見到其實618同埋嗰個。同埋嗰個陽燭好近，因為佢陽燭呢度啊，或者係啊，你穿或者你呢度係，所以我呢度咧係直接618就算㗎啦，你喺呢個 case 直接618算。咁 TP 咧嗱，我有機會咧而家咧保守啲咧，我會係攞第一支，即係嗱 suppose 最底係呢一支嚟㗎嘛。但我就未必攞呢一度，我可能攞。即係前一支嗰個，因為如果假如係針嘅話，即係如果係呢一類，我梗係照攞支針啦。但如果兩支係嘅話咧，我就有機會攞前邊保守啲，純粹保守啲嘅啫。咁但係發覺有時保守啲呢一個咧，佢嗰個位置係更加靚嘅。咁你見到呢一度咧，161咧就係啱到。但係如果你係落嚟呢度咧，去161咧，你又上翻去啦又。佢嚟係上翻去先咯，係啦。上翻去先咯。咁呢一度嗱，但係呢一度咧有個叫做猶豫嘅地方咧，就係佢下邊呢度咧，我唔知呢度啲係咪 fail zone 啊嘛，咁好似掂到 fail zone 先至到嚇，咁所以咧唯一個猶豫嘅地方咧係呢一度，但係影響唔大嘅，因為我個 TP 我1272個 TP 喺前底嗰度喎，喺個呢個 zone 入邊啊嘛，係咯，所以影響唔大。但係當時會係有個咁嘅諗法。哇！咁嗱，咁之後啦，嗱，你話呢度究竟會唔會喺呢度就 short 佢落去啊嘛？呢度 short 佢落去啊嘛？係啊。嗱，首先嗱，我當你嗰個鬆係啱，我當喺呢度啊，呢度啊，咁已經有幾樣嘢可以見到你係做錯咗啦。
第一你 retest double retest 呢一下，唔夠3支竹。係咯，得一支啫嘛。嗯。第二就係咩啊？第二 range 嚟噶嘛，好明顯啦，你上咗去。嗯。range 係要 confirm 再 double retest 啊嘛，係嘛？所以其實幾樣嘢你呢一度都已經係得啦。加上我哋呢度係個松都未揾到。所以如果你問我咧，可能我係利用翻，我可能係利用呢一支呢個 reversal 作為我個松。跟住呢個松咧亦都係包晒之前嗰兩個底。咁個松揾到之後啦，由於係 range 緊，我仲要 confirm， 跟住先至 double retest。啲規矩咁就好清楚，即係清楚啲啦，唔好話好似有時都係好唔清楚嘅。即係起碼有啲好似呢一類 trade 嘅時候就清楚啲。如果好似 reversal 咁嗱，你呢個 range 嚟㗎嘛？我成日都話你首先諗下你而家做緊啲乜先？呢個 range 嚟㗎。range 嘅話，你首先要 confirm 呢度第一個 confirm。係啊。都有個 free bar reversal 喺度。跟住 confirm 完之後咧 retest double retest 咯，可能係咁樣樣。即係我咁樣諗都啱㗎嘛？如果呢個係啱嘅，但係我就有佢啦，即係都。喂，咁你食飽咗啦嘛？因為唔係啊，唔好夾硬做一啲嘢真係。唔係咁，如果你冇前面個 trade，咁呢個 trade 會唔會做啊？佢真係要好靚仔先做，因為 range 嘅 breakout 真係難做。即係到而家都唔係有10分嘅信心去做。即係如果我做一啲 reversal trade，我就算做過，我寧願做前面呢一個都多過後邊有呢一個。明白。尤其是佢已經行咗半日啦。如果係開市咁樣，咁我梗係會考慮啦。係。佢已經行咗半日，我就多數都少啲咁嘅機會。好，嗱聲先。德指16、17。嗱呢度咧，咁咪就揾個入市位。咁入市位咧呢一度咧，當時係諗咩咧？就係我又係睇翻呢一紮嘢。但而家咧，我未必會，即係以前我可能會 set 到呢啲，即係 set 到呢個頂呢啲位。但而家咧，我會諗緊呢一紮嘢咧，究竟個 reversal， 我成日都頭先話咧，咁樣上去落嚟。咁我就會諗咧，就係落嚟嗰一下好大，所以咧落嚟嗰下要上去3啲落嚟3啲，可能大概呢啲位。咁所以而家都係去翻618。其實呢度可能係呢個陰燭呢個位都得嘅。有冇咁準成啊？嗱，呢陣時咧定嗰啲位咧，又真係啱啱好，又係唔係嗱呢度啊886嚟嘅喎，一啲。嗱呢度咧，譬如呢一度咧，你話呢一個位，即係當時啊，譬如你話呢啲陰燭嘅話咧，咁係爭少少嘅，即係可能會，即係所以話而家傾向就係即係保守啲去畫，就係可能係呢啲咁。喺呢個 case 就冇分別啦，因為佢係得618咯，去個618位置啊嘛。即係你係咁樣去睇咯。即係如果618同埋呢個位置都差唔多，咁我就差唔多啦618。但係譬如呢度咧，即係以前咧，就可能係有機會話想上翻嚟呢一度，或者攞翻呢個頂，咁有機會就入唔到嚟。哎呀，點解我真係睇唔到呢個 trade？唉。